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026.com。係阿 Kim，我哋有邊啊 Apple 你好，好啦。今日我哋講咩？好多時咧都會講去醫院探病啊，夜媽媽會特別見到嗰啲嘢嘅喎，係咪㗎？touch 到好彩，我就冇乜點樣住醫院啦。OK， 但係我男朋友咧，佢就見到好多，因為佢本身佢係要去即係以前啦，喺佢做 student doctor 嗰陣時咧，佢要去巡房啊。咁佢就講咗啲經歷俾我聽啦。佢唔信呢樣嘢㗎嚇。OK， 我想問醫院真係會好多嗰啲嘢，係夜晚去啊？夜晚會見得多啲定係日頭？其實我覺得咧，鬼又無處不在嘅，係咪先？你相信有神，梗有鬼啦。如果鬼係另一度，其實鬼係一個 terms 啫嘛，即係形容一啲嘢係唔係呢個空間裏邊啲嘢，咁佢應該無處不在咯，唔會話鎖定淨係喺呢個位置噶嘛。大家都唔同空間。咁只不過佢喺嗰個空間就啱啱喺我哋嘅醫院裏邊啦。即係如果你咁講，又或者如果你係其他宗教嘅，你可能覺得有勾魂使者啦，有啲人喺個裏邊啦。咁 OK， 咁或者呢度有少少題外話，即係我聽到有啲譬如話佛教嘅都會講一樣嘢，就係話如果有啲人病喺醫院裏邊，突然間見到啲親戚啊，或者點樣叫你去，你都唔好跟住佢去，因為嗰啲係嚟拉你走嘅。咁好多時佢哋當睇唔到或者唔理佢，但其實我哋基督教都有呢樣嘢喎，即係我哋都會講到一樣嘢，喺醫院裏邊咧，有一啲我哋相信魔鬼，我哋相信鬼唔係人死咗變鬼，人死咗之後唔會變鬼，只係一個靈魂。鬼係魔鬼，係撒旦嗰啲使者 ，OK， 佢哋係冒充我哋屋企人，所以佢哋好多時就會知道大家諗緊啲乜嘢，直情可以睇穿你個腦啊，知道晒你要啲乜嘢，仲可以扮埋啲過咗世嘅屋企人，咁啊扮佢哋，咁啊捉咗個靈魂咁樣樣走，跟住佢走。咁呢個係我哋下次開集啦，講呢啲啦。咁今集我哋講緊係醫院係咪？係啊。咁係講翻我男朋友，咁佢嗰陣時就係做 student doctor 嗰陣時都要捱夜啦，咁就要去巡房嘅。咁巡房咧，有時咧即係要去睇佢哋，好多時啲公公伯伯啦、公公婆婆啊，佢哋食飯咧，咁有啲係自己食，有啲要護士食。咁啊好奇怪，有一個伯伯咧唔肯食嘢，咁佢問啦：阿伯伯點解你唔食嘢啊？咁講，咁嗰個 case 喺外國㗎，其實嚇喺外國嗰陣時喺因為佢嗰陣時實習都喺外國嘅。OK， 咁佢同我事後嗰陣時講翻俾我聽咧，嗰陣時我哋兩個都係英國，咁啊好怪，佢話點解你唔食嘢嘅咁樣樣？佢就話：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個，我要食佢嗰啲。咁佢又好奇怪咧，佢就望啦，都冇人。咁佢於是就諗緊佢肯定病到五顏六色啊！即係你知啦，老人家有時可能有啲係有老人痴呆啊，或者係 Parkinson disease 啊咁樣樣，可能聽唔到。咁啊冇理佢啦，即係氹佢食嘢啦，都係好啦。佢話：咁你中意嘅，下次俾啲咩你食啦，或者點樣樣啦。咁有一個就好怪嘅，就又擺碟嘢喺度。咁佢話：點解你又唔食嘢啊？咁有一次咁問佢，佢話：因為佢食過咯，佢食咗噶啦。佢話係佢噶，俾佢食嘅咁。總之佢成日都話喺嗰個角落頭有個人，有啲小朋友攞佢啲嘢食，有啲乜嘢。咁啲護士其實聽到好多㗎，即係其實你喺醫院裏邊做嘢嘅咧，點都會聽到呢啲嘅。其實佢哋好信嘅，因為佢哋真係見得多咩回光返照啊咁樣樣，講就講話唔信啫。咁但係實際上佢哋好多時都係會信呢樣嘢嘅，甚至乎我哋話咩見到陰陽眼咧，見到鬼嗰啲咧，我哋好多時就話見到嘢，但係好多精神病醫生咧，佢哋就攞呢啲人咧去做個 CT scan，咁scan 完之後發覺個腦下垂體，即係腦松體啦，嗰度咧嗰粒嘢咧係有一部分係有陰影嘅，即係穿咗窿，就係咁。即係如果你喺佢哋嗰度，就會覺得係一種病嚟嘅。咁如果係我哋自己本身，就會有人話係呢種係一種能力啦，即係可以睇到一啲嘢咁，即係睇你係點樣睇，即係角度個分別啦。但係周不時就喺醫院裏邊就會有呢啲咁嘅好古怪嘅情況出現，有時話見到啲小朋友啊咁，但係佢哋話搶咗佢啲食物。